塔羅問事，大家好，我係鍾陳。今日係星期四，所以今日又有塔羅問事啦。今日想問啲乜嘢呢？就係應承咗網友話今日呢會占一占河馬同顯白。點解咁耐冇講河馬，最近又講返呢？因為河馬同顯白啱啱喺星期日又有官非啦。今次個罪名係施用毒藥，哇！大鑊啦，大鑊啦！而且呢仲已經俾人拘留咗11個鐘頭。咁所以呢 TVB 嘅御用律師就話啦，顯白今次有可能真係會俾警方檢舉，甚至有可能會入獄啊！咁呢一樣嘢呢，就固之然係新聞啦，所以今日呢，我哋嘅塔羅問事會問一問。咁呢，而且呢，好耐冇講顯白，睇翻顯白最近嘅事情呢，就發覺顯白呢排好似黐黐地線喎，成日發爛渣喎，成日好燥底喎，又踎街又瞓地，又鬧人，又潑殺蟲水，咁可以講顯白真係有啲唔正常。點解會唔正常呢？心情唔好咯。點解心情唔好呢？因為有壓力咯。呢啲壓力邊個俾佢㗎？嗱，顯白就話係啲黑粉，其實好大可能係河馬。河馬激得顯白好慘，而且呢，河馬成日都話自己嫁去美國，嫁去加拿大，好似好嫁得咁。其實河馬係咪真係咁嫁得呢？但河馬好想離婚就係事實，而河馬想離婚就令到顯白好大打擊啦，亦都好大壓力啦，亦都係令到顯白好燥底黐晒線嘅根源啦。河馬係咪真係會同顯白離婚呢？咁唔使問都知遲早嘅事啦。顯白越嚟越老，越嚟越窮，越嚟越負累河馬。河馬唔飛去，等幾時啊？係咪？所以呢，大家都應該知道㗎啦。河馬一定會飛顯白，一定會同顯白離婚。嗱，咁喺呢度呢，有啲網友就話咯，咁人哋離婚關你乜事啊？顯白咁鹹濕，當日明知韓話唔係好人都中過頭埋去，結果離婚，結果俾河馬飛，係抵佢死㗎。咁佢哋兩個人嘅事，呢兩隻衰嘢自己報應自己，關我哋咩事？使咩講？你仲講嚟做乜嘢？梗係關事啦，梗係關我哋事，我哋先講佢啦。嗱，顯白本來有錢㗎喎，有幾百萬㗎喎，佢本來根本就冇資格攞綜援攞公屋㗎喎，但係河馬呢就呃乾呃淨，呃晒顯白啲錢啦。跟住顯白呢就人又老，錢又冇，咁邊個照顧佢下半生啊？咪又掟翻出嚟社會，由政府包底咯。咁就河馬呃錢，政府埋單，政府啲錢咪由我哋納稅人俾㗎咯。所以我哋點解唔講河馬？點解我哋唔話要去捉河馬？嗱，日本有版俾我哋睇啦，有好多老人家因為怕孤獨，而且又冇錢養老，所以把心一橫，就借頭借路走去犯事，志在去坐監，咁就可以不愁兩餐，而且仲有專人照顧。哇！嗱，顯白就梗係唔想去踎監啦，梗係唔想踎監養老啦。但河馬想啊嘛，河馬想送啊顯白入監獄。如果唔係，佢點解呢排成日講到佢兩公婆好有危機啊？啲黑粉日又跟住去，夜又跟住去，所以呢要帶定武器防身啊！嗱，我唔知道到底河馬有冇呢個諗法，但係呢而家種種跡象呢，就真係覺得河馬令到顯白變成一個危險人物。顯白呢有陣時真係幾躁狂症㗎喎，成隻癲狗上身咁樣呢，走去鬧跟住佢啲人，稍微跟一跟望多眼就發晒癲，走去鬧人啦，走去打人啦，走去噴人殺蟲水啦。嗱，咁到底河馬係唔係真係咁黑心呢？係咪一路喺度落藥，一路喺度煽風點火，目的就係借刀殺人，目的就係想顯白去打黑粉，咁啊泄佢心頭之憤啦，而且仲可以乘機送顯白去監獄。河馬係咪真係黑心到咁嘅地步呢？用殺蟲水去噴路人，到底大唔大罪呢？
嗱，做到街知巷聞，咁你話啦，嗱，今次呢單嘢大唔大鑊啊？跟住開出嚟係寶劍10，即是話阿坎伯入硬罪喎，一定俾人入得到喎，而且嗰對拇指應該係會得直嘅。今次個大太陽個法官都係企喺拇指呢一邊，一個日一個夜，坎伯今次死硬啊！最大鑊嘅，因為我哋呢題問河馬噶嘛，嗱，河馬好開心喎，河馬甚至覺得嗰隻雀仔做到嘢喎，呢隻雀仔可能就係呢一單官司啦，嗱，真係一單官司就已經令到河馬得償心願，而結果牌就係祭司，畫中人就係河馬。嗱，河馬可以回復單身啊，而且呢，坎伯真係坐監嘅話，河馬一定會同佢離婚，跟住預備可以以單身嘅身份去再嫁，再去揾下一個水魚。今日嘅塔羅開示，如果問坎伯踎監坐監嘅機會有幾大？咁今日呢個牌陣就可以話俾大家知啦。坎伯入監嘅機會好大，點解啊？就算唔係因為今次殺蟲水噴路人事件，河馬都一定會再接再厲，一路送到坎伯入監為止。點解咁黑心呢？因為河馬好想變返單身，好想同坎伯離婚，恢復單身之後，佢又可以重出江湖，再去揾另一個水魚。